下次紙揸住好冇？你可唔可以講下今日嘅天氣係點啊？唔好亂講啊，諗清楚先啊。好喂，我就係知你亂講。你今日返學有着 rain boot 嘅喎。係啦，咁我哋一樣嘢先。朝早起身，你自己起身定媽咪叫你起身啊？媽咪叫係咪？瞓得好冧係咪？尋日唔舒服，亂講。起身之後第一件事做咩先？做咩啊？我要你正經講。飲奶奶，跟住之後咧，妹妹今日走去返學啊？唔知我點解我要返？因為係咯，成日講點解冇㗎？你下個月都有假期㗎啦。好，咁跟住我哋去邊度食早餐啊？麥當勞。你可唔可以介紹下麥當勞？你食嗰啲咩？妹妹食嗰啲乜嘢？麵同埋薯餅。你食乜嘢？你淨係食薯餅係咪？妹妹咧？麵。仲有咧？嗰啲叫通心粉。通心粉。仲有咧？通心粉上面嘅咩肉啊？牛、豬、雞邊樣嘢？牛、豬、雞邊樣嘢？媽咪妹妹有食嘅喎，係咩嚟㗎？嗰個係麵上面嗰啲係咩嚟㗎？有啲菜。冇菜嘅。嗰嚿肉係咩肉啊？有牛、有豬、有雞入，其中一樣係咩啊？牛肉、豬肉定雞肉？雞肉係啦。仲有咧？妹妹除咗食通心粉同埋雞肉，仲有食咗啲咩啊？薯餅。仲有咧？仲有一樣你唔食得嘅嗰個係咩啊？熱香。妹妹都有食係咪啊？妹妹食好多嘢係咪啊？食完之後我哋去邊？咁快未喎？我哋一齊去買，唔係，我哋一齊去行街買零食。我哋去邊間鋪頭買零食啊？嗰間鋪頭係咩顏色㗎？嗰間鋪頭係咩顏色㗎？你有去過嘅喎，唔係第一次去喎。嗰間鋪頭叫優品360，咩色㗎？深藍色定淺藍色？深藍定淺藍？淺藍。招牌係咩色㗎？佢寫住優品360嗰個字係咩色㗎？下次留意下咯喎，係紅色嘅，好冇？你買咗咩零食？妹妹買咗咩零食？我買咗出奇蛋。妹妹咧？妹妹買咗個嘅巧嘅啫喱杯。係啦，因為妹妹要攞返學校食啫喱杯 ，OK？咁邊個俾錢？邊個俾錢？媽咪用咩方式俾錢㗎？八達通定係卡？八達通。唔係喎，八達通嘅話係橙色嘅喎，唔係八達通係橙色㗎嘛？媽咪嗰個卡機嚟嘅，所以係信用卡。你講信用卡。買完嘢食之後返去邊度？屋企。你有冇扭計？有。點解？因為你唔俾。你想去邊度玩？媽咪冇俾你去。同埋粒粒雪糕。粒粒雪糕有冇開門？未開門。必得。有冇帶卡啊？媽咪。冇。同埋你係咪你假期？唔係你假期，所以冇得去玩。如果你假期，媽咪會帶你去玩，知唔知道？媽咪會攞住張卡，明唔明？所以我哋唔准嗌交，知唔知道 ？friend 翻，握手 friend 翻。咁我下次唔帶你去啦。你想我帶你去嘅，我哋就今次和解。和解咗先。唔和解，今晚我哋就唔使講故事瞓覺咯。要講故事。OK， 好，咁我哋未。我哋未和解。係咩？跟住返到去之後就係日理嘅 routine 嘢啦，係做咩啊 ？daily routine 係做咩啊？踩。哦，係未到，你都未起身。講返到屋企之後先洗手、除裙，跟住咧食咩？我婆婆今次出奇蛋係啦。咁跟住之後你要瞓覺，你瞓覺嘅時候妹妹去咗邊啊？做乜嘢啊？係啦，咁但係點解 Miriam 你唔瞓覺咧？媽咪唔喺度，你又唔瞓覺咧？吓？係咪唔瞓覺？係咪？點解唔瞓覺？因為你發現咗個 iPad 做乜嘢啊？變咗色喎，變咗 blue 喎，跟住之後媽咪返嚟幫你 fix it 係咪啊？變咗做咩色啊？幫你整返做咩色啊？
Purple 係啦。喂，坐好先。錯。咁你冇瞓過啦，咁我哋就落去啦。妹妹陪你送你一齊返學。媽咪請你飲咗啲咩啊點子 ？Coffee 個名叫咩名？Mocha。今次有冇買包啊？我哋，因為我哋趕時間，所以媽咪用咩俾錢啊？八達通快啲，有冇嘟嗰啲優惠曲啊？冇都冇啦，冇儲分嗰啲啦。OK，anyway，咁你返學嘅時候係着咩鞋啊？你話要踩水嘛，所以着咗咩鞋？同埋攞住啲乜嘢？你個 umbrella 係咩公仔啊？妹妹咧？叮當。喂，講好啲得唔得？叮當。好啦，咁跟住我哋校巴有冇遲到？傑姨打電話俾我係咪啊？係啫。同埋我哋仲要。我哋買咗咖啡，跟住傑姨嚟緊嘅，因為我哋遲咗返學校。冇遲咗返學校，遲咗校巴啫。你返學校都係準時嘅，OK？跟住放學之後，喂，學校今日食咩茶點啊？真係蛋糕啊！唔係啊，又是蛋糕。我知啊，你咧？餅咩味啊？今次都係嗰個菜餅定係圓形嗰啲瑪利餅啊？菜餅咯。菜餅，OK，好啊。好耐冇見過啦，歐陽老師冇戴口罩。媽咪知尋日有戴口罩，我喺度。歐陽老師冇戴口罩。今日有冇戴口罩？咩顏色啊？今次？白色定啡色定灰色啊？咩人唔好再玩件衫得唔得？唔靚，快啲講埋呢個，我哋就過去食媽咪麵啦。忘記咗啊！咁你聽日留意下好嘛 ？OK， 好啦，咁跟住你聽日做咩活動啊？有活動嘅喎，係咪啊？我要做功課。做功課係啊！你咩功課？媽咪知嘅，做咩功課？巴士。得哦，寫巴士嗰個功課，仲有咧數學嘅功課係茶點前定茶點後做噶？1至49。數學簿。數學簿係食完茶點之後做定係之前做噶？頭先做咯。唔係啊！你1至49係學校寫噶嘛？1至50，咁你係幾時做噶？食學校嗰時。即係食茶點前。唔係食茶點。後。食完茶點先做數學功課啊？定係唔係啊，而家先㗎。而家先做，而家係做51至到100啊嘛，1至。唔係啊，返到嚟嗰時，跟住我做數學簿。哦。跟住攞圖書。哦，攞圖書。跟住。攞圖書係。而家做完嘢啊，跟住做嗰個功課係巴士。哦，OK，好啦，都有個 timeline 嘅，OK。邊個接你放學？爸爸。有冇拖住佢？冇。聽日幫我拖住佢得唔得？唔得。唔可以。因為 B 時嘅。唔係好 B 時，婆婆年紀大啦，你要拖住婆婆行。我咁大嘅，我做過維多嘅咪咪人啊。婆婆帶你同婆婆講想食雪糕，婆婆帶你去邊度買雪糕？我想不過唔中意食佢冇 vanilla。冇 vanilla，你叫前台嗰啲哥哥姐姐入 vanilla 咯。咁婆婆買咗咩雪糕俾你食啊？唔係 vanilla。我知有咩味啊？佢食咗啲咩味啊？吓 ？chocolate？ 好似唔係，好似係有顏色。邊度啊？因為我唔食啊。哦，即係你冇睇到婆婆食乜嘢？婆婆食咗 blue 嗰隻啊？唔係啊，食咗。我唔食㗎，因為太苦嘅。唔係啊，婆婆食咗 blue 啊，話咗俾你聽，婆婆食 blue，你冇食到 ，OK？ 好啦，翻到嚟之後有冇薯條食？姐姐有冇整屋企薯條俾你食？有。好唔好味？唔好味。OK， 咁媽咪。因為薯條係有唔係啲嘅。咁媽咪聽日帶，哦唔係，照整得噶啦。媽咪聽日帶你食麥當勞薯條好冇 ？OK。咁但係你要聽話喎，同我 friend 翻先得喎。媽咪食。跟住咧？OK，好啦，咁跟住翻到嚟之後，邊個幫你沖涼？姐姐。又係姐姐，OK。咁有冇聽姐姐話？
哦，玩 bubble。全部都係 bubble 嘅牆壁。OK，妹妹而家識得同我講噶咯，佢話姐姐鬧佢喎，咁姐姐有冇鬧你啊？今日冇鬧 ，very good。咁姐姐鬧妹妹啲乜嘢？你記唔記得？又唔記得，咁你下次幫我留意下。如果姐姐鬧妹妹，你幫我留意下，話翻俾我聽，知唔知？因為妹妹而家識同我講啦，但係佢講唔到咩事。OK，咁食飯邊個位？食飯邊個位？食飯邊個位？姐姐。我唔中意姐姐一個餵兩個，我希望你如果婆婆喺度，媽咪唔喺屋企嘅話，你最好你自己食。最好自己食，又或者係跟婆婆，好唔好？姐姐好中意姐姐。唔可以啊，唔可以啊。OK，繼續。咁跟住之後咧，食完飯之後，媽咪係咪好快翻到嚟啦？係啊。OK，that's fine，that's good。好啦，咁仲有冇嘢要補充？因為係食雪糕。哦呀，係食雪糕，媽咪請你食嘅，食幾多分鐘啊18。 18食咩？同埋食咗，我請佢食咗，奶同埋飲啦，係邊度啊？媽咪。有 dry 啊哦。 ，finish 啦，咁你要講咩啊邊個呀？ ？OK，好啦。